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想同大家做一個大賽前瞻啦，咁就講呢一個3月1號禮拜日呢，沙田兩場嘅大賽啊。咁首先呢，就講呢個第7場嘅香港金杯啦。咁呢一場呢，就係長途3冠嘅第2關啦。今次就跑2000米啊，報名馬呢就得6隻，但係絕對就唔弱嘅呢6隻。咁呢，就返到嚟浪漫勇士嘅主場啦，2000米啦。咁呢，同場呢，遨遊氣泡就上嚟啦。咁就多咗隻天象龍駒喎呢一場。咁呢，浪漫勇士呢，呢個首本路程2000米呢，相信贏就應該冇乜疑問噶啦。咁配腳亦都唔易噶喎。遨遊氣泡呢，依家現階段呢，雖然就話佢1600贏得多啲，但係隻馬呢，依家嘅腳法嚟講呢，可能2000先啱啲。但係呢，就一直有浪漫勇士呢一個強敵喺2000米啦。咁今次上到嚟啦，咁我哋就睇下2000米係咪再適合發揮啲啦。咁睇下佢應該三甲都係穩陣嘅馬啦。咁而美麗同享呢，2000米嘅驗證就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呢隻嘅機會就可能次啲啦。咁而祝願呢，上年嘅打比呢，嗰場2000米大家相信都非常之深刻啦。但係今季似乎呢就有少少徘徊啦隻馬。咁可唔可以再交出上季打比咁好嘅衝勢呢？咁抽個5檔佢就未必好似打比咁留後噶啦。咁就睇下佢咩跑法啦。今次再換布文啦，咁睇下換布文會唔會幫到隻馬啦。咁相信廖康銘應該都係咁試下幫隻馬有啲咩出路噶啦。而安晴呢，上次跑嗰場1800呢都唔錯喎，隻馬好似開始就近返啦。上次可以跟返前啦，而最尾你以為佢斷啦，但係佢回咗啖氣之後攬返上嚟，亦都有兩步走勢。今次抽過一檔跟前嘅話呢，咁呢隻馬都可能有啲變數。再加上麥文堅呢啲歐洲師傅呢，跑長途更加可信啦。咁我相信呢一隻馬呢，跑入嗰啲3344呢，都可能有得分下。咁最後啦，呢隻天象龍駒呢，應該係最大嘅潛伏對手啦。咁呢隻馬呢，今季已經係開咗竅咁樣贏啦。咁同毛顯東亦都係人馬合一嘅。咁都幾佩服啦，馬主練馬師繼續都係支持毛顯東啦。咁亦都係佢第一次跑呢個1級賽啊。咁睇下佢點樣發揮啦。呢隻天象龍駒如果係呢一場1級賽月班挑戰呢，可以跑近嘅話呢，都已經係對隻馬嘅實力有好大嘅認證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講呢一個第9場嘅香港經典杯啊。呢場4歲嘅1800米次關啊。咁呢場馬呢，14隻馬呢就換咗好多隻嘅，對比上一場嘅1600。咁多咗嗰啲一生好彩啊、幸運派彩、智經盛世呢啲嘅低分少少嘅馬啦，做一定超啊呢啲咯。咁呢，相信呢一場呢，天星上到嚟1800換返希威森，冇理由唔放啦啩。咁另外呢，數字天文排個11檔呢，都應該都係會搶前噶啦。咁羅富全就話呢隻馬呢，未必需要放頭，跟馬都應該 OK 嘅。咁就睇下係咪天星拍住數字天文放啦。咁而呢一場呢，亦都有啲隱憂嘅，我覺得啲熱門。咁白路金剛上次呢，衝落去就唔係話好勁喎，雖然外邊場地未必太好衝啦，但係衝落去都係有少少失望嘅。咁而小鳥天堂呢，今次再攤長咗路程啦。咁上次就塞完車之後衝嗰段呢，就衝得好好嘅。咁我就驚呢，再拉長啲途程呢，唔係塞車嗰段擠嗰段力呢，咁攤長咗，我驚佢衝力呢就冇好似上次咁好。咁而你上次贏得咁精彩呢，今場都應該會成為眾矢之的噶啦。咁可能嗰啲巨盛人生啊、潘頓都會 block 住你咁跑咯。咁
咁我覺得小鳥天堂呢就有少少隱憂嘅。咁如果你俾我揀呢，我今場比較中意就係呢隻美麗星神。咁美麗星神呢，上次就拍住嗰隻至聖神區放啦，咁望空都放得唔慢噶。咁去到最尾呢，就捱咗個第三返嚟啦。咁我睇呢隻馬呢，上1800呢應該會更加合適嘅。咁而馬嘅狀態呢，應該都比上一次更加好。咁繼續密度浪跑啦，我諗望空未必係佢最好嘅跑法啦。你睇佢跑得好呢，都係有少少遮擋跟前。咁可能呢啲數字天文呢啲馬呢，今次拍住二碟走嘅話，可以俾到少少遮擋佢啊。咁可能會跑得更好啦。咁我哋睇下上次點樣跑啦，望空啦，直路。咁隻馬呢有少少片入去啦，左片右片嘅。咁仲要阻埋嗰隻氣尊龍啦。咁如果揾啲遮擋再攤長少少嚟講呢，臨尾呢幾步佢有啲均速嘅呢隻馬。咁睇下1800係咪更適合佢發揮啦。咁而呢，另外冷門嘅話呢，畢竟呢場1800呢應該係三關入邊爆冷比較多嘅一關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風象今次抽翻個一檔呢係有少少變數嘅。咁呢隻馬喺外地已經贏緊1990米嘅啦。咁1800米對佢嚟講呢，氣量驗證啦又。咁喺咁多隻馬喺1800呢啲途程要試嘅馬呢，咁我覺得呢風象由14檔變一檔已經好大變數啦。呢隻馬落地2班呢，其實個走勢已經係唔差噶啦。咁賽前再試咗課閘啦，咁我哋睇下佢點跑啦。咁呢就外邊啦，藍帽嗰隻紅黑間條啦，有三隻差唔多樣嘅呢課走呢副試閘。咁喺咗外邊啦，順住走嘅啫，冇乜點比。隻馬呢個走勢係唔錯喎。咁似乎狀態呢同埋水土適應得呢咁慢慢好噶啦。咁再加上佢上場呢，其實係根本就冇跑過嘅。我可以睇下佢上場點樣跑啊。佢一出閘呢，14檔啦，就唔慢嘅出得。我諗呢隻馬呢，抽佢一檔應該可以跟前。咁即係佢沿途呢就4碟嘅。沿途都係4碟啦，轉彎呢個係4碟望空啦，因為小鳥天堂嗰度揀咗出嚟啦，所以佢呢個係4碟望空嚟。咁你翻到嚟咧，直路咧又撞下咁樣啦，呢個位騎落去啦，俾人泵出嚟，之後咧嗰隻白鷺金剛咧又壓翻佢入去，呢個位咧閃入去，之後佢又 check 地，咁其實咧隻馬冇跑過上場。今場試翻課閘抽過一檔呢，咁啊睇下佢會唔會有啲變數啦。呢啲馬咧跑入3344都應該好分。咁最後咧仲有隻幸運派彩啦。咁呢隻馬咧跑2場1800咧，其實都近嘅。今次就平磅啦，孭翻個輕少少嘅磅。咁上次嗰場咧，其實佢都衝得唔錯。嗰日咧外邊就冇乜點衝嘅可以。但係其實佢都攬得好近，呢隻馬1800，我覺得係啱腳法嘅。咁就睇下有冇啲走勢交出嚟啦。畢竟呢一場呢，上次跑第2嘅晒蘭又抽14檔啊，嗰啲標誌宇宙有13檔，啲馬呢係有啲變數喺度。咁如果懶腳嗰啲3344都可以不妨考慮下風象啊、幸運派彩呢啲馬啦。咁今次嘅大賽前瞻就係咁多先啦。咁祝呢啲馬都可以交出好表現啦。咁亦都會係呢2場都會係好好睇嘅比賽啦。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